燈神，今日呢位嘉賓真係好耐冇見啊！我覺得佢越嚟越勁啊！冇錯啊，波成，我覺得最難得嘅唔單止係佢越嚟越勁，仲可以保持到謙虛添，所以我要送呢一句俾佢啊！林家謙受益啊，唔知佢實際有幾多收益呢？我哋送音樂嘉賓啊，有好耐冇見嘅林家謙啊，嗨！唉，好耐咩？係啊，好耐冇見你啦，好耐，得2個月啫嘛。你有冇掛住我哋啊？2個月都唔係太掛咯。做咩要掛住你啫？我都冇，我諗住話我都冇啊。肉麻2月先見完，係咯，4月又見啦啊！嗱咁啊，今日上嚟咧，我哋又有呢個新嘅卷軸送俾你啦。呢個卷軸係新，即係除咗句嘢係新，係啊，而家即刻嚟料噶啦。係啊，我哋送俾家謙有呢一句，有畫嘅，係啊，有嘢㗎，有唔同咗。因為我哋覺得之前嗰啲實在太過分啦，嗰啲imitate 嗰啲咧實在太過分啦。我記得啊，抌咗未啊？未啊，仲喺度啊！搞錯做咩唔抌咗佢啊？喺我哋嘅記住呢個深刻嘅教訓，唔好再理呢兩個人啦。咁樣嚇，呢一次呢一卷啊，好啲又係你嚟㗎喎。係啦，今日咧我哋送俾家謙有呢一句林家謙受益啊，係啦，即係出自呢一個啊滿招損謙受益嗰個謙受益，係啊，仲有一個波成嘅嘜頭喺度啦。我頭先話咧，即係佢好蠱惑嘅，佢就係咧因為嫌自己老，所以咧佢特登咧揀咗一張自己 P 走咗啲眼紋嘅相先丟呢個印出嚟嘅。呢個樣係揾人丟我哋個樣落個章度噶，跟住再吸落去噶，係啊，係啊，即係以前我哋同阿瓊都有一個咁樣個，咗一個章喺度啦，係啦，跟住之後就吸落去嘅。你係咩咁貪靚咩？唔係老啦，我年紀大啦。我啲好似細個定大個啊，差唔多啫嘛。我大少少嘅咋，咁一年度嘅咋，2年啫嘛。係啊，你即係話我老？唔係，即係話定俾你聽，1年之後咧，你就好似我就要開始要咁樣啦，係嘛？唔係因為我啲皮膚勁好啊，啱啱先喺咪後講。係啊，我頭先就講緊咯，但係你頭先3個麻甩佬喺個直播室度互讚大家嘅皮膚好，我真係唔知呢個係咩對話。佢撩起先㗎，林生撩起先㗎。係啊，最近即係成日關注人哋嘅皮膚嘛。點解咧？皮膚關注組係啊，做咩突然之間會有呢個？因為可能就係到咗一個年紀就開始就會注重下啲皮膚開始點樣 deteriorate 咯。係，但係你自己不嬲有冇去 take care 自己皮膚嗰啲？即係你嘅生活習慣啊嗰啲有冇？似某啲訪問嘅會㗎，即係會問下啲美容心得咁樣。係啊，好，我哋就學下嗰啲訪問咁樣問下。飲多水咯，係，即係都係其實都聽啲人講係飲水最好，同埋補水咯，即係補濕咯，都會搽補濕同埋敷嗰啲補濕嘢。嗱，今日送呢一句即係林家謙受益咧，都講翻個正題就係，我其實成日都好好奇關於創作人嘅一啲心態同平衡，就係在於。例如家謙咁樣啦，即係寫好多歌俾人，亦都有好多自己嘅作品嘅時候，會唔會有時係慢慢覺得啊？當你寫嘅嘢係唱嗰人中意，個市場亦都中意嘅時候，就會開始慢慢有一種好滿足嗰個感覺，但係同時間又要提醒自己唔好自滿，即係有冇呢一種嘅矛盾喺裏頭？我不嬲，成個人都係咁樣噶，即係不停咁樣。提自己，跟住就會，唔係我諗唔使提嘅，即係譬如你見到有啲負評啊，或者會話你啊林家謙真係好難聽啊咁樣，即係嗰啲咧，你好似食咗幾個字咁樣。唔係啊，啱啱食緊啲香口膠。咁咧，咁呢啲就係提我咯。其實我覺得係個天提我嘅，即係係你，就算即係你覺得自己做得 OK 或者點樣咧，你點都會有人唔中意你，點都會有人覺得你做得唔好嘅。咁而我唔會覺得呢一種係一種我好唔開心啊！點解我好嬲啊？點解我要俾人咁樣話啦？反而我好感恩有呢啲咁嘅聲音，可能就係呢啲聲音或者意見令到我會覺得自己真係唔係一定係最好咯，成日都做得。係，儘管我有時都幾滿意自己作品。你係會有時嗰種尖尖，又唔係叫尖尖啦，但係需要有個信心㗎嘛。有嘅，即係你有啲歌寫完之後，哇！嗰啲真係好聽啊！咁但係你會即係要有人話俾你聽，其實唔係最好咯。即係呢個世界。
唔係你一個人嘅觀感噶嘛，係有咁多萬人億人嘅感受嘅時候，你冇可能一全億咁多億人都會對你嘅歌會一致好評啊嘛。咁你點都會有一啲唔好，咁呢啲嘢就會要俾你見到咯，見到然後就話俾你聽，其實你都要 stay humble 嘅，你都要繼續做好自己啦咁樣咯。係，你冇話會點樣 judge 嗰啲嘅 comment 你聽定唔聽？即係例如假設睇一啲負面嘅 comment，你會邊一種你就會覺得我會聽，邊一種你就覺得唔緊要啦。咁當然即係出於一啲有權威性啲嘅人嘅口講嘅好與唔好都會在意啲啦。咁但係如果你出於一啲街客或者唔識嘅人，佢隨便拋一句好聽或者唔好聽，咁我有時都會留意下佢有冇咩 follow up 嘅。即係究竟佢講得出唔好聽嘅個原因係咩呢？咁我自己都有時會嘗試去解決個問題嘅。譬如係我都留意到我個聲呢，經過一啲即係 broadcast 嘅嘢好呢，我會發覺佢即係因為 broadcast 其實唔係咁容易就話你電腦或者手機就咁播出嚟咁樣就係呢個 speaker。佢經咗好多 channel，然後有啲 compression， 咁你過咗呢一啲好多 channel 之後，嗰個聲嘅模樣呢，其實未必係同你喺當時你未出街，佢未射出去，即係 OB 射出去之前嗰個 signal 一樣咁嘅喎。佢射咗出去之後，佢會變咗，第二可能會變咗個 channel 唔同咗，或者甚至乎會變咗 mono 嘅喎。咁 mono 咗，咁咪同你平時你覺得個 stereo 嗰個 mix 好好聽啊，但係唔同咗咯，因為就係少少嘢唔同咗。咁而我把聲就好蝦人聽嘅，就係因為佢會有時過咗一啲嘢之後呢，佢就會相對冇咁，即係或者會將我嗰把聲嘅一啲比較難接受嘅 frequency 會再放大咗，咁然後就會即譬如有人好唔中意榴蓮嘅，咁然後佢再將榴蓮再加可樂出嚟俾你，咁你咪會覺得哇好難頂喎，真係！但係唔係喎，其實榴蓮本身可能都 OK 嘅，有啲人都幾中意喎。但係你又加埋可樂，你又加咗嗰個威力，就會難頂嘅程度或者接受嘅程度再高啲咯。啱啱你講起呢樣嘢呢，我就好奇嘅，因為好多即係音樂人都話，即係可能做歌推出街前要 full studio 好多 set 唔同嘅喇叭去模擬翻電視機、電台、music platform、電話係啦，車啊，好多唔同嘅一啲喇叭出嚟嘅效果，我覺得呢個過程係頗痛苦嘅。你有冇即係每次做歌嘅時候就係要經歷呢種好執着而痛苦嘅？冇喎，我初初做歌嗰時就都會學下人話你唔同嘅 speaker 聽一次啦。咁但係我之後尾發現其實都冇辦法聽得晒喎，即係你咁多 speaker，同埋即係一嚟好嘥時間，同埋二嚟其實你點知人哋大家用嘅咩 speaker 咧？咁我自己就用一個最 layman 嘅即係嘅 device 或者嘅 headphone 去聽，就係某牌子嘅有線耳筒，用有線嗰隻嘅，有線嗰隻耳筒，我依邊錄音都係嘅，因為我覺得嗰個係最 neutral 對我嚟講，同埋又最多人係用呢一類似嘅 system 去咁去聽咯，攞一個大包圍，係啦，即係攞大家最多人用嗰個，然後再因為佢又冇乜點咁咪添加咗，可能佢唔會 boost 個 bass 啊，又唔會特別 boost 啲高啊 treble 嘢咁，我就覺得嗰個最 neutral，我又就會聽到嗰個應該出到街，大部分人聽到個口度咁嘛。因為曾經外國都有啲 test 係講即係唔同坊間耳筒，即係講啱啱嗰隻耳筒就係叫最平均、最叫做 user friendly， 亦都大眾接觸到嘅。我就係覺得成日漏聲，所以你就唔用啦，係嘛？不過我係用家嘅角度睇啫，我都會漏聲。你而家戴緊嘅根本都好漏聲，都會漏嘅，係。但係我想知翻少少頭先，即係譬如講broadcast 嗰樣，其實大家有時因為香港我哋有睇譬如頒獎禮好或者咩，其實都會透過自己電視會睇，即係聽 broadcast 嗰樣。咁啱啱你講，我經過咗好多一陣嘅嘢嘅時候，有陣時即係啲 frequency 上面嘅影響。咁一個簡單嘅結論係咪就係其實有時呢啲真係冇得教嘅咧？即係喺譬如你擔任歌手啊、表演者嘅身份，其實因為嗰啲嘢唔係自己控制到嘅時候。其實係有得搞嘅，只不過係要睇下大家即係有冇一個咁樣嘅精神精力去做咯。因為始終呢樣嘢其實牽涉好多 parties 噶嘛，即係呢個人 mix 完，跟住之後去到下一個位，其實嗰度可能佢又要再 mix 過，咁其實已經牽涉咗兩重嘅 mixing，然後再去 broadcast 或者點樣，咁中間又經咗好多 technical 嘅嘢，咁唔係每個department 或者 parties 都可以用咁會好經常溝通到噶嘛，咁所以就冇啊，唯有我自己試下咯。
做中間人，係我自己調節自己又嗰部分咯，自己又諗下個方法係點樣去攞到平衡。係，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 technical 上面嘅嘢啦。咁如果喺一啲即係創作層面上面，即係譬如而家嘅你咧，亦都去緊呢一個叫第六專嘅歌都出，即係慢慢推出緊啦。其實而家嘅你嘅創作會唔會其實都有一啲嘅模式係同以前你覺得都進化緊㗎咯？去到一個唔知第幾代嘅林家謙喎，而家係。我又唔肯定呢嗰啲係算唔算進化或者退化咁樣啦。即係我又覺得個模式有時轉下都好嘅。譬如今次其實嗰個寫歌同埋製作嘅模式都幾唔同咯。對我以前嗰啲歌嚟講，可能以前嗰啲就會即係可能以前嘅 ballad 就會，譬如時光倒流啊，或者係有人之境啊嗰啲，佢就會比較大家可能都會聽得出係比較我啲嘅嘢嘅，即係由編曲啊到唱法啊旋律嘅走向都可能，有啲位可能唔係太 expectable 咁樣，跟住但係呢隻我係有少少刻意想做得佢 expectable 啲嘅，係呢4月文或者直接啲咯。OK，無論係編曲上啦同埋唱法上都想同我自己一如以往嘅方法有啲點唔同。係咁，所以今次都特登揾另一位監製一齊去 co-produce，就想攞啲自己嘅新鮮感又好，大家嘅新鮮感都想有啲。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 comment，就係因為你啱啱提到 expectable 呢個字，我唔知，因為我經常喺網絡度會睇到一啲 comment，就係聽完阿家謙嘅一啲歌曲啊、新歌也好咧，成日都會就一句 comment 出嚟，哇！呢隻歌呢隻新歌真係好唔林家謙，但係又好林家謙，我就喺度成日都喺度諗。思考緊到底係乜嘢意思咧？咁你有冇曾經見過呢類型嘅 comment 先？你有冇？你明唔明啊？我唔明啊！你唔明啊？你有冇嘗試理解過？我明喎，因為佢話好唔林家謙，即係 unexpectable 咯。咁但係又好林家謙，就係因為我嘅平時嘅嘢係有少少 unexpectable 咯。係有冇覺得自己嘅作品 expectable 通常喺一啲咩位置上面？我唔知係咪編曲有啲同埋唱法啦，編曲唱法都會有啲嘅，所以我有時幫人哋監嘅歌咧，其實都會好林家謙嘅嘢咯，即係你會叫做認到佢嘅 signature 嘅嘢啊，呢個位轉咗音啊，轉法啊，唱法係咁啊，跟住編曲可能呢啲位就會入有啲咁嘅 marching 嘢啊，跟住有啲咁嘅 strings 啊咁樣，即係可能某啲位都會覺得呢啲係會林家謙會做嘅處理咯。係寫歌俾人嘅時候，使唔使刻意諗下，使唔使收一收嗰啲扭音轉音？因為坦白說嘅，我自己感覺上啊你好多歌曲可能係真假音嘅轉換個頻密度係高嘅。去寫歌俾人嘅時候，有冇刻意有時要留意下呢啲位都係收一收啦？收一收啦，即係收一收，好似多啊，但係個人語氣啊，你有個人情感喺度啊，唔係嗰種個人情感係你啲歌好難唱啊，因為你明唔明啊？做咩？你有呢個感受咩？你即係平時有啊，唱完之後，我老婆成日都投訴屋企唱，跟住然後我又要陪佢唱，就收一收啦。唔係，即係嗰種收一收係即係寫俾人嘅時候可能會減一減，係啊，都有。減啲嘅，即係有時同人哋合作監人哋嗰啲，通常都其實已經收咗噶啦，即係有啲都已經唔係完全係本身 demo 嗰個扭嘅狀態或者模樣或者嗰個頻率咁啦，咁但係都有少少咯，即係可能我都想有翻少少 signature 嘅嘢喺度，咁我覺得嗰啲轉音都算係個旋律同埋 structure 嘅一部分，我覺得。咁我覺得冇咗就少少甩咗色彩咯，個人色彩咯。係咪呢樣嘢喺寫歌嘅時候個動機會比較傾向係 melody 行先多於去諗唱出嚟嗰一下嘅？好多時候去創作嘅時候，我又可能因為我創作嗰時其實已經係唱緊出嚟，咁我其實就用翻自己最舒服嘅方法唱，咁我自己最舒服嘅方法就係扭扭擰擰咯，咁所以就變咗。呢啲扭扭擰擰又擺咗落個旋律度，咁我就即係我自己唱翻就梗係舒服啦。咁但係去到人哋嘅口就會變咗，哇！呢個人
咪呢個位做咩事㗎咁樣攞平衡咯。嗱，我會減翻啲，我會減翻啲。我係喜歡嗰啲漏音嘅，只不過我覺得，只不過你叫佢收一收啦 handle 到咁解，係啊，即係我例如我去聽嘅時候，哇唔易處理個喎咁樣啫，係。但係呢段時間即係之前都有提及過，即係可能例如幫喺創作方面，你即係早前都提過啊，好似爭咗好多人嘅歌債，而家呢方面係咪都仲係一路 keep 住係好忙碌地處理緊呢？我差唔多處理好晒啦，啲歌就係其實唔算多，都係幾隻啫咁。咁我就想喺我即係演唱會之前，即係開始籌備演自己即係閉關之前就做晒俾人先咯。喺演唱會係閉關呢段時間咧，你會做嘅嘢係會係包括啲咩嘅？唱歌同埋練下戲啊，係咯嗰啲咯。係，但係構思一個即係音樂會嚟緊又有啦。其實你係即係個 thinking process 其實係點樣樣？即係譬如之前做一次，跟住又再去紅館做一個新嘅 show 嘅時候，點樣開始去構思？點樣入手啊？等等，你係點樣樣做嘅？你係我係可能睇嗰個時間咯，即係可能嗰年係8月尾，咁我哋諗啊，其實可以用暑假同或者夏天嘅角度去講一件事，講一個故仔咁咯。咁如果今年又係8月，咁可能又有少少關事咁咯，唔知係咯，即係嗰個時間點，嗰個氣氛個時間點啊，譬如4月咁，我又4月蜜月咁咯，咁唔知5月有咩咧？係咯，但係呢啲唔同嘅季節啊、月份，你係咪一個對呢啲好 sensitive 或者好有感受嘅人咧？都會嘅，即係平時自己都好感受，即係好喜歡感受4季嘅分別分明，同埋俾我唔同嘅感覺。但我又冇特別將呢一啲，之前就冇特別將呢啲4季嘅嘢嘅元素擺落啲歌啊，亦唔會咁 seasonal，佢真係4月就出隻4月歌，9月就出隻9月歌咁樣。咁係今次就試下咯，就好似即係由春天開始去到而家4月就係啦，分別已經有2隻歌去表達咁2025嘅不同季節時分。林家謙受益。今日蘇音樂嘉賓咧，繼續有林家謙喺度啊！咁啊，講你嘅新派台歌啦，《4月蜜語》啦。咁啊，呢一首歌其實係當初即係 demo 嘅時候，係大概幾耐之前開始寫，係一個點樣狀態啊？嘅想法係點樣樣啊？1個月前寫啊！1個月前寫嗰陣時係1個月內做晒所有嘢，連埋 MV 成個係啊，好黐線！我見阿 J 話咩4月拍，跟住就4月出啊嘛。係啊，都幾癲呢件事，即係大家都明白，因為本身都唔冇呢隻歌嘅計劃同埋出現嘅，應該係突然間即係，我哥又有諗起而家做隻4月蜜語又幾好喎，因為其實佢又係算係岩井俊二同埋松隆子嘅 fans 咁啦，佢有睇過套戲，咁就係咯，即係呢套戲就唔算係我嘅年代，我太細個啦當時，唔知咩叫初戀住，咁所以。係啦，咁就又有一個咁嘅 inspiration， 咁嘅原因去寫嘅。係，咁跟住點樣開始去寫嗰個 demo？即係有咗呢一個咁樣嘅 inspiration 之後，係即係感受住頭先講嗰啲天氣啊，4月份就係4月好似有一種青春感，而有一種初戀或者暗戀嘅感覺咯。唔知係咪喺呢一個即係4月份，佢係好似春天。又唔係春天啱啱開始，佢開春天開咗2個月咁樣啦。即係你好似有啲
情愫或者情感又要將要萌芽嘅時候，但係你4月又開始已經呢個季節尾咯，即係譬如櫻花又已經開到好燦爛，已經係開始櫻吹雪，即係要落地㗎啦。咁你究竟過埋呢個4月之後，仲有冇咁樣嘅浪漫嘅情節畫面去？即係我覺得其實風景都係即係somehow係幫到人去。我就算呢個月我覺得好浪漫，成日我就想表白，想好衝動做呢件事，好衝動我想拍拖，去遇到一個好嘅人，就係開始一段關係。即係我覺得4月俾我係一個咁嘅感覺，而同時間4月又係好似俾我個感覺就係就嚟要完結啦嘅感覺，匆匆4月咁就即係譬如返學嘅時候DSE 咁，其實已經係已經考緊㗎啦嘛，即係3月尾先已經即係係啦 study leave， 即係已經你好似開始見唔到你隔離位嘅同學㗎啦，你已經冇辦法，你再唔同佢表白嘅時候，可能考埋 DSE 之後，你各散東西都唔知大家會去邊㗎咯喎，有個咁嘅感覺啊！4月成日都係想好奇一樣嘢就係因為頭先我感覺上聽家謙嘅分享係季節幾影響到你嘅創作啦，而聽今次可能4月物語個 intro 咧，我發現再聽翻你過往一啲作品少啲個 intro 個琴位咧，尤其琴做 intro 嘅歌啊嚇，好似少啲攞 high C 嗰一邊嘅 octave，好似攞中間 middle C 嘅 octave 多啲，我覺得比較多係咁，會唔會係真係可能季節性嘅影響咧？我就係諗緊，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直覺就會覺得用一個咁比較高 register 嘅噔噔噔噔去做咯。咁我唔知，跟住我之後俾我填詞人陳美陽聽啊，或者係啲朋友聽，都會佢哋不期然都會有講起鐘聲。即係佢嗰4下有少少似一啲學校放學嘅鐘聲咁樣啦，都係4下，但唔係 exactly 呢個4個音嘅。咁我就覺得又好似有一種咁樣嘅係咯，放學鐘聲都幾得意喎。咁係咯，我又覺得係好似響起呢一個4月嘅鐘聲咁樣咯。而頭先你又講到即係譬如4月啊，啱啱呢個季節等等，俾到你嘅感覺。如果話喺個旋律上面、音樂上面要表達到啱啱講嗰種感覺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可以形容得到？可能某一啲嘅處理、某啲嘅聲音、某啲嘅 arrangement 各樣嘢係幫助表達咗你啱啱講4月一個 verbal 嘅形容咯。係呢首歌，我覺得呢隻歌係有少少遺憾嘅感覺，但係佢又同時間。我自己覺得係幾 sweet 嘅歌咯，即係我有啲部分我會覺得佢係甜嘅情歌，唔知深烤，但係即係 overall 佢係一隻 sad song，所以我會叫佢係一隻 sweet 嘅 sad song。係咁，但係有時候就係呢一種充滿 sweetness 嘅歌，先會有呢一種咁樣所謂嘅 sad 喺入邊，就係因為呢，即係好似隻歌嘅歌詞咁，其實係大部分都幾美好，同埋跟住即係幾浪漫、幾甜蜜嘅感覺咯。之後去到可能最後嗰段就會發現匆匆4月如何的開始同埋如何的終止，發現原來之前可能 FF 嘅所有故事情節都冇發生到，牽手又冇牽到。咁但係即係喺隻歌初段頭半咁樣，我都覺得係充滿住好大陣係咯糖尿咁啦。我諗唔到咩字，字眼啦，係即好甜嘅味道。跟住就係啦，同埋喺第2段嘅 verse 微小日子唔係，其實係 music break 開始啦。其實我就轉咗個 bass 做 upright bass 嘅，就因為深刻，我覺得個 upright bass 有少少似啲結婚上會聽到一啲歌嘅感覺啦。之前仲會有埋手風琴添嘅，咁但係之後即係再更可能，我會諗起小玩意嗰啲 sweet 歌咁樣。我有少少將嗰段變咗咁樣嘅氛圍啊，或者月半彎嗰啲感覺，嗰啲鼓啊咁所以就係咯，喺中間嗰段就會有少少 arrangement 上咁去處理，令到佢再甜啲咯。不過後面都即係最後出街都掹走咗啲嘅，即係冇咁甜啊。好似太甜又有冇咗最初嗰個。係啊，所以我覺得呢隻歌又唔係真係甜歌，所以我又覺得好似唔好擺太甜嘅嘢落去，但係少少輕輕調下味 OK 咯。
係因為個尾嘅收尾聽一首歌，再加埋除咗頭先講喺嗰啲聲音上 arrangement，仲有譬如有啲 backing vocal，個尾係會有少少即係過咗去啦，完啦。係啊，我聽落去會有呢一種咁樣嘅感覺咯。backing 嗰啲咧，其實我係好似從來都冇乜呢一種唔知係啊，我自己就比較少咁樣，通常我都係唱字嘅。係今次唔知點解，我覺得唔應該和啲字啦，我就覺得好似一紮人聲，好似會再櫻花灑落啲，唔識講。係。而今次即係呢一首嘅作品同填詞人陳明陽去溝通，係咪其實都好 direct 俾佢聽完個 demo 就好直白同佢講個主題，等佢去發揮？係啊，我都講咗呢隻歌係上4月出噶啦。係 which 我個 message 應該係3月尾，我唔記得咗。你係好有信心嘅，即係可以好快交到俾你喎。我得2日時間得唔得啊？你佢話又 OK，咁啱佢得閒呢排，咁所以就我哋試下咯。我但係都係試下咋，即係如果即係2日逼唔到大家有啲咩好嘅嘢出嚟，我哋都要放棄噶啦。就變5月啦咁樣。唔會係啦，即係可能寫第二啲嘢或者唔做啦咁。係，因為你同佢都識咗好耐嘛，因為我見佢訪問都有講話，你同佢合作就係譬如你有 demo 個曲嘅時候，你會有一個可能英文 demo 名，連埋可能有張圖畫代表。呢一首歌有冇名？係咪就係叫 April？ 跟住 April 叫 Later。demo 叫 Later 嚇，係。咁有冇一張連埋一張圖咁樣？可能或者一啲我直接就係俾埋4月物語嘅。OK。嗰套 poster 俾佢啦，已經有晒啦，係啦，即係你可以好快咁去睇下呢套戲係講咩，發生咩事，係咁咯。咁佢都睇一套戲之後先再寫嘅。係，咁你對佢文字佢所填呢一份詞有嘅感覺，你覺得係點樣樣？佢嘅字咧係有少少青春感嘅，唔知點解，可能我都係青春時期識佢。係。佢係我中同嚟噶嘛，咁跟住我就覺得佢即係我以前點樣留意佢寫嘢咧？因為以前 Facebook 佢即係我哋有時係咯，即係佢成日好中意喺 Facebook 度會寫一啲嘢，即係可能1-2段嘅嘢或者幾句嘅嘢啦。咁我覺得幾得意喎，佢用嘅字即係有少少估佢唔到嘅喎。係咪就係類似以前會喺 ICQ 嗰度聲架嗰度寫句 statement 好浪漫嗰種？矯唔矯情啊？但係嗰啲即係有權。而家睇翻矯情，係嗰陣時覺得好勁。嗰條係啦，嗰時就覺得哇，有啲料到喎咁。跟住就即係啦，枕住都會有俾佢寫一啲 demo 咁咯。係，但係如果我冇記住今次呢一隻係唔係第一隻你自己 solo 作品，而係佢嘅詞你去唱㗎？係，算係。有冇原因？咦，去到呢個時間點，即係識咗咁多年啦，去到呢一隻，咦，真係佢咯喎！今次，定係因為好趕，所以又諗起咁 friend？不如可唔可以美化啲啊？咩趕係嗰種青春嘅氣息，係啊，係咪即係講真呢個？我覺得青春暗戀嘅主題，好似我身邊嘅人，佢係最適合咯。唔知點解，係佢同埋佢有種日係內斂男仔嘅感覺咯，即係佢樣都係嘅，其實係咁，我又覺得佢應該會幾理解到，會寫到呢一種內斂感咯。係咁喺你自己去要演繹呢一首歌嘅時候，即係講嗰啲頭先嘅青春感啊等等咁樣，你自己有一個點樣嘅想法去唱嗰個 vocal？我唱其實我自己唱。我都係一貫以往咁，我自己喺屋企錄咗個 version 啦。咁然後聽翻咧，其實覺得都係咁喎。即係好似冇乜衝擊。即係我覺得喺呢隻歌上面，我個處理都好似好唔林家謙啊。唔林家謙咪即係冇驚喜啊。即係你明唔明？好 expectable， 係好 expectable 就係林家謙，即係時光倒流一句話嗰種嘢咯咁。咁我就想有少少唔好咁林家謙，而令到我林家謙翻啲咯。我明，但我諗緊啊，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
要好唔林家謙地林家嗱，首先你要記住咧，林家謙咧就係俾人一個 unexpected 嘅感覺。係而家跟住咧，佢就聽咗一樣嘢，俾人覺得好 expected，係所以佢又要做翻一啲嘢，哦，就令到大家都覺得好唔 expect。咁嗰個就係林家謙啦，你明唔明啊？好清楚，我呢個好精誠 O K 啊！ O K，哇，好複雜啊！呢個好禮環曲折啊，嗰個心情。係好容易。咁你點樣入手啊？咁你點樣入手啊？我就係想揾徐浩去幫手。 OK，就揾咗一個即係從未合作過嘅監製，而我覺得我同徐浩好唔同，而唔同嘅地方就譬如大家都係做 ballad 嘅時候，佢個 ballad 同我個 ballad 係好唔同感覺咯。唔知大家即係都 get 唔 get 到呢種唔同？嗯，而我好想學習下佢嗰種，佢嘅處理嘅 ballad 其實係爽，同埋佢再直接啲咯。我就會可能會再雕花琢木啲，同埋審多啲嘢嘅。咁我就所以喺今次譬如無論唱法同埋編曲都好似掹走咗，即係我又問佢好多意見嘛。咁譬如我估呢度係咪要錯？我想唔好太 straightforward 去噔噔噔噔噔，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即係我就自己就噔噔噔噔噔，即係會錯先嘅。係，我就自己慣性。咁佢就覺得可以唔使錯啦，呢啲就可以再直接 straightforward 啲。咁而個唱法上都，即係我之前頭先講就係喺屋企錄咗一轉，其實就都好聽嘅。咁但係就係林家謙咯。咁而我就想去喺佢身上 explore 下，可以點樣唱得唔好咁林家謙，但係又同時間可以保留少少，因為其實佢都好想保留，即係佢唔想一嘢搣甩晒我自己唱法嘅。因為其實即係我有同佢講話，其實因為大家可能唔中意我，或者對我最多嘅批評嘅就係我好似聽落唔係唱歌咁咯，即係難聽就係南無咁咯。咁南無我明嘅，因為咧就係南無你唔會好唱歌嘛，即係其實佢有少少同唱歌調轉嘛。唱歌你就好似好 musical， 跟住你就抑揚頓挫啲扭，即係會順住啲旋律去扭咁樣啦。咁但係譬如我唱歌，我會係好直接嘅，又等。全部都好直好平放嘅音上去。譬如我唱我們的士如可以就的士，我就唔會的士唔會的士無啦啦我們的士咁，即係可能會有時大家唱歌就會扭翻多啲，令到唱歌啲嘅。咁我就放上去，係我放上去念經咁樣啦，我就全部都係咁放上去啦。咁所以我就同佢錄音嘅時候，佢就會講：哇，你有時啲音你可以少少從下邊咁 scoop 上去又好啦。同埋譬如你唱高音嘅時候咧，我係好似會調高咗把聲個 lyrics 嗰個後頭。調高咗啲咁樣平，就會 feel 到成個通會上咗去嘅喎，個共鳴上咗去喎。然後佢就試下話：你唱高音嘅時候，你幻想你喺上邊掉啲嘢落去，掟翻啲嘢落去。係，咁你就係，咁你自然嗰個可能你個後頭或者你嘅望，你都會落翻啲咯。咁你就會向翻落去射落去咯。個 direction 就好似 direction 係唔同咗，係啦。即係我前頭唱高音就即係我咁樣上咗去，係佢咯。咁佢就會攝喺上面落翻嚟，同埋個口可能會細啲，唔使要太橫或者太高咁樣咯。係，所以我成日譬如我喺度試第一段嘅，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如何的將至，從來無牽手的章節，我係咁樣唱嘅，即係最 extreme 嘅方法。咁我成日想試下一種耷落嚟嘅感覺去唱，就唔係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即係我自己就會咁樣，就會上咗去噶嘛。係，因為我哋頭先現場睇就係試唱嘅時候，你嗰個嘴唇佢喐嘅幅度，嗰個擺位都好都已經會有少少唔同，都好唔同嘅聲出嚟咯。係，咁所以就係咯。我諗，但係好多都唔少人聽完呢個製成品出嚟就覺得，哇，唔係好似我唱，無論係咯。唱又好，或者有時啲編曲都係咁少少唔同。咁去到呢一隻歌嗰個music video 啦，即係嗰個 plot 啊，同阿星合作嘅時候，呢一個因為裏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彩蛋啦，呢個名又有出現啦，即係大家自己揾啦，係啦，即係呢一個歌名上隔離咪有我名咯，仲有其他地方有，係咩？有人好眼定揾到啦，翻去揾下先，翻去睇多兩次，你都唔知係嘛？係我翻去揾下先，有咩？咁係即係呢個嘅古仔啊等等咁樣，係咪自己都有冇再同阿星諗，即係擺咗自己啲諗法落去？今次
我同佢合作通常都唔使點擺自己諗法，佢自己已經好多諗法。係咁我只係我 send 我現有嘅嘢，我覺得佢可能佢都中意同我合作，係因為我好放手俾佢去 feel 隻歌，而我啲歌都俾到佢好多畫面感。係咁佢就好容易就 flow 咗嘢出嚟。咁你自己覺得咧，即係當阿星佢創作咗呢個 MV 嘅時候，你寫完隻歌，原來佢 visual 上面佢感覺到嘅呢啲嘢，你睇完你自己嘅感覺係點樣？都好吻合咯。同埋我覺得我有少少大方向我都會講嘅，即係我覺得隻歌可以唔係淨係男女，或者唔係淨係男男咯。因為我哋都有拗，唔係拗，即係喺度討論咗好耐，究竟隻歌應該即係個主軸係即係佢又好想試下成日再放 BL。咁我又覺得隻歌好似唔係太襯淨係 BL 喎。咁所以我諗會唔會係即係而家呢一個模樣咧，就係即係有我唔講邊個中意邊個啦，或者點樣啦，即係我唔講清楚，但係即係有男有女，各自中意都唔同嘅人咁樣。咁又唔係嗰種複雜三角戀嗰種，只不過係我諗呢一個劇情其實都好 common 喺我唔知大家嘅青春時有冇發生過，或者係而家大家小朋友返學會唔會都有呢種情況？我相信都會有，都會有。咁同埋佢最後其實都冇所謂表白到㗎嘛，即係無論隻歌又好，或者個 MV 都好，其實都係即係我覺得比起個電影《四月物語》再內斂、再含蓄啲咯。即係《四月物語》最後嗰度就係其實佢有所謂喺個書店度鼓起勇氣係同佢有對話，然後有一啲情節發生咁樣。但係其實我自己睇《四月物語》最後嗰一段所謂即係愛的奇蹟，即係佢哋有交集到啊，最後我都覺得佢唔係太真實嘅，即係覺得好似我都唔知係咪其實個女仔 FF 出嚟從自 FF 出嚟，咁都唔重要啦。但係總之其實即係呢隻歌想表達，其實就係呢一種最內斂嘅表達，就係連時光倒流一個畫嗰句話都冇辦法開口，冇講到，所以就由始至終都冇發生任何事咯，但係所有事都係好深深印咗喺自己青春同埋腦海入邊。係啦，咁所以呢一首嘅新歌《四月物語》啦，咁啊，今年跟住落嚟有啲咩嘅可能？5月咯，5月啦，係有啲咩大家可以5月物語啦。5月俾你嘅感覺係點啊？咁5月天啦，係。OK， 多謝 ，thank you。係今日多謝林家。係啊，咁啊，今年嘅 project 啊，青少年啊，青少，我哋兩個試下，不如唔講嘢，開月節目有你講。我俾你 keep 住自己有冇啲太陽計劃啊？有冇5月嘅太陽計劃？冇咗太陽計劃，幫你整翻5月計劃，5月計劃，整主題曲喎。做啲咩太陽使者耶，永不放棄耶嗰啲咁咯。係啦，咁啊，今年林偉謙嘅嗰樣嘢，大家就繼續可以識住留意住啦。好啦，今日多謝你啊 ，thank you，多謝。